Hello，大家好，我係邱宗榮物理治療師。新一年祝大家新年快樂，身體健康。咁咧，我哋今日咧會做一個線上嘅健康講座，關於頸椎同埋烏龜頸嘅。好希望可以透過一個健康嘅講座，帶到3個目的俾大家。第一個就係痛症嘅健康常識，第二就係一啲簡單嘅家居檢查，等大家可以及早發現一啲嘅問題。知道呢啲問題之後咧，可以有一啲簡單嘅家居嘅運動去幫到大家。咁最終目的咧，其實就係希望咧可以做到一個預防勝於治療嘅效果啦。大家有冇發覺咧，喺街上面咧，越嚟越多老人家咧患有寒背。其實寒背咧就係烏龜頸嘅一個後期嘅現象。大家睇下呢一幅圖，上面嗰個好明顯咧條頸咧就前傾咗嘅。其實呢個前傾咧就係一個叫烏龜頸啦。而下低咧就係一個正確嘅姿勢啦。除咗烏龜頸之外咧，大家都會好常聽到一個詞語就叫富貴包。其實富貴包咧就係因為頸椎前傾引起咧頸椎咧個壓力過大，所以咧令到後邊呢一啲嘅軟組織嘅增生啦、發炎啦，甚至一啲脂肪嘅積聚。喺2018年，韓國嘅烏龜頸咧就有258萬宗，所以咧其實烏龜頸咧越嚟越普遍。首先咧，我會教大家做一啲簡單嘅自我檢查，揾出下自己有冇烏龜頸。我哋透過問啦、望啦同埋動呢3樣嘢咧去睇下。通常咧我哋會問以下嘅問題：第一樣嘢會唔會經常頭痛？頸咧又緊又痛，甚至咧痛到落去膊頭，搞到個膊頭兩邊膊頭都好似好重。嚴重嘅話咧會有手麻痹。如果一個正常嘅企姿，我哋係其實可以用一條線咧去睇，而一條線咧可以由我哋頭即係耳仔嗰邊咧直落去到膊頭啦，跟住去到盤骨啦、膝頭哥啦同埋腳踝嘅。我教大家咧做一個簡單嘅家居檢查。首先我哋揾一張側邊嘅相，用2條線。第一條線咧就放喺耳仔嗰邊。另外一條線咧就放喺膊頭嗰邊。正常咧，如果我哋冇烏龜頸咧，呢2條線咧係會重疊嘅，或者個距離會好細啦。如果頭先紅色呢一條線咧，即係2條線嘅距離咧越長咧，就代表咧你呢個烏龜頸嘅情況咧就越嚴重啦。脊椎我哋其中有2個緊要嘅生理弧度，一個係頸椎啦，一個就係腰椎。你見到一個 C 字，其實生理弧度嘅作用咧就係希望咧可以幫到減低頸椎同埋腰椎嘅壓力。如果呢個弧度冇咗咧，頸椎同腰椎咧就會承受一啲好大嘅壓力。好多時我哋見醫生照咗張 X 光，醫生就話你頸椎過直喎。頸椎過直咧，其實代表就係有烏龜頸啦。因為咧我哋正常有一個生理弧度啦，而呢個生理弧度咧其實係可以幫我哋減壓、減低頸椎嘅壓力。而因為一啲不良嘅姿勢令到肌肉過緊，慢慢咧令到呢個弧度咧變咗直，就會出現咗烏龜頸啦。而右手邊呢一幅圖咧，你會見到慢慢由直咧就變咗另外一個方向，因為我哋叫做反弓，其實就代表咧烏龜頸越嚟越嚴重。我哋見到呢幅圖由左手邊去到右手邊咧，左手邊就係正常一個有弧度、生理弧度嘅情況下，頸椎所受嘅壓力就大概12磅。但係你發覺烏龜頸咧越嚟越嚴重咧，所受嘅壓力咧係可以去到3至4倍。咁壓力過大會出現咗啲咩啊？好多時大家都會容易聽到就係椎間盤突出啦。而椎間盤突出嚴重得滯咧，就會壓到神經，頸椎壓到就會有手臂啦，而腰椎壓到咧就會有腳臂。同埋當頸椎壓力過大咧，頸椎會加快退化，甚至會出現骨刺。好多時咧，當我哋提及烏龜頸咧，就會講埋一個症狀咧，叫上交叉症候群。其實佢係代表咧2組嘅肌肉，佢哋分別係對抗嘅肌肉嚟。而一組嘅肌肉咧就過緊，例如頸後邊嘅上斜方肌、肩胛提肌，而前面嘅胸肌呢一組嘅肌肉過緊。另外一邊咧，頸前邊一啲嘅深層嘅屈肌啦，同埋我哋胸椎後邊嘅下斜方肌同埋菱形肌咧過弱，咁令到呢2組嘅肌肉咧唔平衡，所以咧引致到有烏龜頸。家居運動咧其實就可以針對翻呢2組嘅肌肉，一方面咧過緊嘅肌肉咧可以做一啲拉伸嘅運動。而另外一啲過弱嘅肌肉咧，我哋做翻啲強化嘅運動，就可以咧令到佢可以平衡翻啦。好啦，聽咗我講咁耐，跟住會教大家做一啲幅度嘅檢查，咁我就想大家跟住我一齊做。我哋要做4個方向。我哋留意身體要坐直啦，跟住咧我哋慢慢向上昂高，昂到最盡。呢個時候咧，我哋應該見到晒成個天花板，而頸咧唔會感覺到任何痛啊扯嘅感覺嘅。如果頸後邊咧發覺昂高嘅時候痛咧，就證明頸椎咧係出現咗問題。
跟住咧，我哋咧就向下啦。正常咧，我哋咧嗰個下巴咧係可以咧貼到個胸口嘅，唔會有痛啦，唔會有扯啦。如果你發覺後邊咧啲肌肉比較扯咧，就可能後邊啲肌肉就過緊噶啦。跟住咧，我哋做左右兩邊嘅檢查。首先咧，我哋就將個頭轉去右邊啦。同一時間咧，我哋留意下膊頭啦。我哋望到嘅範圍，同埋唔會有痛，唔會有扯嘅喎。跟住轉去左邊，都望下兩邊嘅膊頭嗰個範圍。正常咧，我哋兩邊望到嘅範圍係一樣嘅。但係如果我哋有一邊比較緊咧，我哋望到嗰個膊頭嘅範圍咧會細啲啦，同埋會有扯住嘅感覺，同埋有痛嘅。跟住咧，我哋做第四個方向就係耳仔貼膊頭啦。又係啦，我哋正常嚟講咧，我哋可以揾隻手指度一度嘅。正常嚟講咧，兩邊左右兩邊咧耳仔貼膊頭嘅距離咧係應該差唔多嘅，唔會有扯啦，唔會有痛啦。如果有扯有痛喺呢幾個方向咧，都證明咧你個頸咧係出現咗一啲唔同嘅問題。好啦，我哋做完頭先以上嘅檢查咧，如果發覺原來我都有少少烏龜頸喎，同埋有一邊嘅肌肉比較緊啦，有一啲角度咧唔係轉得太好咧，我哋咧可以嘗試一下做一啲頸部嘅運動。嚟緊咧，跟住咧就會教大家做一啲唔同嘅運動。第一個咧會係一個叫伸展運動啦。咁我哋跟翻咧頭先所講，有啲肌肉咧比較容易過緊嘅，咁我哋咧就慢慢咧逐啲拉翻鬆佢。第一個咧就叫斜角肌群啦。斜角肌群其實咧喺圖入面咧，我哋會見到咧，佢係最主要喺我哋嘅頸嘅側邊嘅。譬如我哋要拉左邊嘅斜角肌群，咁我哋咧要將隻左手咧勾住喺張凳嘅底部，然後咧將隻右手用個頭咧側去右邊。呢個時候咧，我哋會發覺咧左邊呢邊嘅頸側咧會扯住嘅，咁就啱噶啦，唔需要有痛，大概開30秒，係啦，3次一組，一日做2至3組。咁我哋拉完左邊咧，就可以照拉右邊嘅，大家可以跟住我一齊做，係啦。咁我哋咧純粹咧就咁打側就得噶啦。跟住咧，我哋咧要拉上斜方肌，咁上斜方肌咧就會厚少少個嗰嚿肌肉。咁所以咧，我哋今次咧，譬如我哋要拉左邊嘅上斜方肌咧，我哋首先又要側喺右邊啦，又係啦，左手勾住下低個凳底，跟住呢個時候咧要耷低頭喎，側去右邊，再轉去左邊。咁我哋感覺咧，左邊嘅後肌肉咧，後頸肌肉咧會有啲扯住，定住喺度30秒，3次一組，一日做2至3組。好，我哋重複另外嗰邊。首先咧，我哋咧右手勾住張凳，側去左邊，跟住耷低頭，將個頭咧轉去右邊，又係有啲扯住嘅感覺，後頸後側頸有啲扯住嘅感覺，定住喺度30秒，3次一組，一日做2至3組。一個咧就叫肩胛提肌。咁我哋肩胛提肌咧點樣拉啊？我哋咧要拉左邊嘅肩胛提肌嘅時候咧，首先我哋咧側去右邊啦。呢個時候咧，我哋咧要轉耷低頭，轉去右邊。咁同一時間咧，將隻左手咧放喺個膊頭上高，咁樣拉。有啲拉扯感覺，唔要有痛，又係定喺度30秒，3次一組，一日做2至3組。好，跟住我哋咧就係拉右邊啦。我哋咧側身去左邊，跟住耷低頭，轉去左邊，將隻手少少壓落去下邊，而右手咧就將佢放上嚟，又係定住30秒喎。有啲扯住嘅感覺，唔要有痛。好啦，跟住落嚟咧，我哋咧做一個肩胛骨後縮運動。呢個咧係強化肩胛骨周邊嘅肌肉。咁首先我哋就坐喺張凳摔度啦，將後邊兩邊個肩胛骨咧向後收，咁啊感覺咧好似挺起胸膛咁向後收，將後邊兩個肩胛骨夾住 ，hold 大概咧10秒鐘，係啦，跟住放鬆我哋做10次一組，咁一日咧做3至4組。好啦，跟住落嚟咧，我哋做一個收下巴嘅運動。我哋將隻手放喺下巴下邊，然後咧就將個頭咧同一時間向後收，定住喺度10秒，10次一組，一日做2至3組。呢個收下巴嘅運動咧，其實可以咧幫助咧將個烏龜頸咧慢慢改善翻啦，同一時間咧練翻前面深層嘅肌肉。好，我哋再做多次，將隻手擺喺下巴，跟住將佢向後收。好啦，跟住落嚟咧，我哋會講下枕頭嘅。咁大家都知道啦，瞓覺其實喺我哋人生中咧佔成1/3嘅時間。咁所以咧，瞓覺咧係對於身體嘅復原咧非常之緊要嘅。
既然瞓覺係咁緊要，我哋有冇啲咩方法咧可以令到自己咧瞓得好啲，提升睡眠質素咧？其中一個原因我諗咧，枕頭都非常之緊要。枕頭咧最主要係攞嚟支撐頭部啦，同埋頸椎，而且咧係可以咧維持到頸椎嘅弧度，從而咧減少頸椎喺瞓覺嘅時候嘅壓力。當我哋頸椎頭部得到支撐咧，肌肉咧就會慢慢可以放翻鬆啦，而從而咧可以提升到睡眠嘅質素。相反，如果個枕頭咧唔係太好，好容易會瞓喺頸啊，瞓得唔舒服啊，周圍轉啊，就會醒，有陣時會瞓覺瞓到痛醒啦，甚至會有膊頭痛啦，肌肉又會容易繃緊啦，甚至有手臂。跟住落嚟咧，我哋就會講下咧揀枕頭有啲咩需要留意嘅。首先，我哋知道瞓覺咧最主要咧係兩個睡姿嘅，平瞓望天花板啦，側瞓啦。而其他趴喺度瞓嗰啲咧，其實我就唔建議嘅。咁當我哋平瞓嘅時候咧，我哋就要睇下枕頭嘅高度啦。嗱，我哋喺呢幅圖見到咧，如果當個枕頭咧過高，咁我哋條頸咧就係正頭先講嘅前傾啦。咁呢個長時間咧瞓喺一個過高嘅枕頭咧，頭部長期前傾咧，好容易改變咗生理弧度，令到條頸變直。而同一時間咧，有機會咧頸椎同埋胸椎咧嗰個壓力咧會增加嘅。但係相反，有啲人咧唔中意用枕頭，甚至個枕頭過低咧，你喺呢幅圖就會見到咧個頭咧就會拗後咗啦。咁拗後咗會發生咗啲咩咧？就會個小面關節會加大咗個壓力啦，好容易咧頸椎咧神經咧受壓。另外一樣嘢就係當我哋個頭拗後嘅時候咧，其實會影響到呼吸嘅，有機會會有鼻鼾啦，甚至會令到個鼻鼾加大。所以咧最簡單嘅一個方法去睇下，當我哋平瞓嘅時候咧，枕頭嘅高度啱唔啱咧？我哋喺側邊睇，當我哋平瞓瞓喺個枕頭嘅上面嘅時候咧，個頸椎同埋身體係會成一個水平嘅直線嘅，個頸椎唔會前傾啦，又唔會後仰啦。咁樣咧就係一個咧啱你高度嘅一個枕頭啦，喺平瞓嘅時候。好啦，跟住落嚟咧，我哋會講下側瞓啦。如果側瞓咧，枕頭過高咧，我哋就見到呢張相咧，頭就會側咗喺右邊啦。側咗喺右邊嘅時候咧，其實側邊嘅神經咧會比較容易受壓。相反啦，如果過低嘅話咧，頸咧就會側埋去另一邊，即係側咗去左邊喺呢張相度睇。咁側咗去左邊嘅時候咧，左邊嘅神經咧亦都好容易受壓喎。同一時間咧，因為個枕頭太矮啦，壓住左邊嘅膊頭，左邊嘅膊頭咧都好容易受壓，令到容易麻痹啦。咁當你痹嘅時候咧，唔舒服咧，你就會瞓得唔好啦，個人咧會比較容易會醒啦。而且咧喺呢幅圖見到咧，頭部咧就會懸空咗，咁好容易咧造成瞓捩頸嘅。好啦，咁究竟咩嘅枕頭嘅高度咧係啱我哋側瞓咧？就係當我哋瞓喺個枕頭上面，喺後邊度睇個頭，你見到頭同埋頸椎係會同身體嗰個終點係成一個水平嘅直線。咁樣咧，呢個枕頭咧嘅高度咧就係啱你側瞓。好，去到呢度，大家有冇發覺頭先我所講平瞓同埋側瞓應有嘅枕頭高度咧，其實係唔同。喺張相咧，大家會見到，當我平瞓嘅時候咧，只係需要用一個枕頭。但係如果我哋側瞓，如果我側瞓嘅時候咧，就需要兩個一模一樣嘅枕頭。點解會出現呢個咁嘅情況？就係因為我哋個頸椎同埋床嘅距離，其實同我哋膊頭同頸嘅距離咧，其實係完全唔同。因為我哋膊頭一定係闊過我哋後邊條頸，所以咧，我哋需要平瞓嘅時候咧係一個高度，側瞓嘅時候係另外一個高度。如果你成晚都係同一個姿勢瞓嘅時候，你用同一個枕頭就冇問題。但係如果我又中意平瞓又中意側瞓嘅話，咁我豈不是咪要需要用兩個枕頭，或者半夜起身我會要換另外一個枕頭？所以去到呢度咧，大家會知道啦，一個好嘅枕頭咧係需要有兩個高度。當你平瞓嘅時候係一個高度，而側瞓係另外一個高度，咁呢個枕頭咧先係會最適合你。好啦，第三樣嘢咧，我哋就要睇個枕頭咧有冇可以支撐到個生理弧度啦。因為我哋頭先講過，生理弧度其實係呈一個 C 型。咁所以咧，當我哋咧瞓喺度，如果個枕頭係平嘅話咧，我哋個頸椎咧，你見到一個窿咧就會懸空咗嘅，就好似呢張相咁。其實好多枕頭咧平嘅時候咧就會出現咗呢個情況。咁啊代表咧，當你瞓喺一個好平嘅枕頭上面咧，嗰個頸椎嗰個弧度咧，其實佢就冇支撐到，係會凌空嘅。有一個方法咧就好簡單，去睇下究竟個枕頭咧有冇支撐到呢個弧度。就當我哋瞓喺個枕頭嘅上面嘅時候，平瞓啦。我哋將隻手攝喺頭先圈住呢個圈圈嗰個窿嗰度，
如果你成隻手可以攝到入去咧，其實證明咧佢就冇支撐性。如果你攝到一部分咧，都唔係太好嘅。最好咧隻手咧只可以輕輕咁樣攝到少少啲手指落去咧，咁呢個咧就係支撐到成個弧度啦。所以咧，我哋為咗要可以支撐到呢個弧度咧，其實我哋咧需要揀一啲波浪形嘅枕頭。呢啲波浪形嘅枕頭咧就可以咧幫我哋咧承托到呢一個 C 字嘅弧度。好，跟住咧就講下枕頭另外一個問題，就係物料。大家都好想知道咧，究竟咩物料係最好嘅？我整咗個表俾大家，咁我就主要咧就分為4種啦。第一個就係記憶棉，咁啊支撐力係幾好嘅，但係價錢會貴啦。而另一個缺點就係佢嘅天氣咧，其實會影響到佢個軟硬程度嘅。所以咧，其實佢就會隨住天氣而改變佢個軟硬度。嗱，另一個咧就係乳膠啦，支撐力價錢咧一般，有陣時咧佢會過敏嘅。而佢咧可以咧做到防菌防蟎，透氣性都比較好，但係會有異味。羽絨支撐力比較弱啦，價錢又會比較貴啦。而另外一個比較多嘅質料咧就係一個叫 PU 啦，支撐力價錢都一般，但係透氣性好。你發覺咧每一個物料咧有佢嘅好同唔好嘅。咁但係咧喺我嘅角度嚟講咧，其實物料咧對於一個枕頭咧唔係非常重要，反而咧頭嗰3個條件咧係比較緊要嘅。另外一個問題就係我應該要幾耐換一次枕頭？大概咧係1至2年，因為咧啲物料咧通常喺呢啲年期咧咁就開始會氧化，個軟硬度就會開始改變嘅。咁所以總括嚟講咧，最緊要揀枕頭咧就係一定要揀個枕頭嘅高度啦，要適合到你平瞓同埋側瞓，而且咧支唔支持到嗰個生理弧度咧都好緊要嘅。呢幾個因素咧係遠遠緊要過枕頭係咩物料。好啦，嗱，跟住落嚟咧，我就會教大家一啲枕頭嘅小貼士嘅。例如係我啱啱買咗個新枕頭，唔想再買另外一個喎，咁其實我可以點樣做啊？就係我教大家個好簡單嘅方法，就係用毛巾咧可以咧滿足到頭先我所講嘅嘢。第一樣嘢就係首先我哋要知道我哋平瞓嘅時候咧嗰個枕頭嘅高度啦。其實我哋可以用一條毛巾去加高，令到當我哋平瞓嘅時候咧嗰個高度咧係一致嘅。好，咁好啦，我哋頭先都提過啦，側瞓咧個枕頭嘅高度係要比平瞓再高啲嘅。咁如果喺同一個枕頭咧，我哋其實咧係可以喺側邊，好似張相咁樣，將兩邊側邊嘅枕頭嘅高度咧，另外再攝多幾浸毛巾上去。咁當我哋打側轉身去側邊嘅時候咧，其實咧就可以咧滿足到我哋頭先所講個頸椎同埋個身體咧成一個水平線。第三樣嘢就係我個枕頭冇嗰個波浪形喎，我又唔想買一個新嘅枕頭喎，點算啊？亦都係可以用毛巾我哋捲成一條圓柱體，而呢個圓柱體咧係啱啱好適合到我哋嗰個頸嘅弧度。咁我哋咧就可以咧攝落去個枕頭嗰個底度。咁當我哋瞓上去嘅時候咧，就可以咧承托到頸椎。好啦，咁今日嘅講座咧就去到呢度啦。多謝大家收睇。咁記住，如果有啲關於頸椎或者枕頭嘅問題咧，可以隨時留言俾我啦，或者 DM 俾我，我都會解答大家嘅問題。下次再見，拜拜。